Hello，各位好，我係 Lemmy。未睇影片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嘅 YouTube 頻道，訂閱、按讚同埋分享。嚟緊一有筍盤，即刻送上，多謝晒大家。呢個係機室啊，呢個係1702尺。望翻出嚟咧，景觀好開揚喎，21樓帝匯豪庭。咁始終半山區啦，咁講真景觀嚟講咧，必然都會有少少遮擋啦。但係如果以21樓呢個樓層嚟講咧，望翻出去咧，都有少少海景。咁下邊嚟講咧，有部分地盤做緊工程嘅，咁其實呢一度嚟講咧，就望翻去下邊羅便臣道為主啦。咁嚟講咧，就呢一個就係露台設計啦。呢個3節嘅趟門嚇，個廳咧相當之闊落，樓底又夠高。呢個就係嗰個單位嘅模型圖啦。咁個廳咧大概有4.2米嘅，深度咧7.幾米。我哋再睇翻房間嘅區分咧，呢個客廁金碧輝煌，用企缸嘅，其實好闊落啊！呢度入邊嘅空間，全部就嘅配套咧都係用雲石，好尊貴嘅雲石。呢個咧就係一間套房，咁呢間套房其實都好大。雲石就比較淺色啲嘅，都有窗。景觀嚟講呢個係廳房同向。呢個嘅一間客房，跟住再睇另外一間望後邊嘅，呢間都係客房，就係套房嚟，都係望後邊。都係21樓都係樓景為主。不過住喺半山就呢個無法避免啦。咁呢一度嚟講咧，就浴室都好大。其實都浴缸都比較大啲嘅，就係叫做金碧輝煌嘅，用嘅用料嚟講咧都好上乘。跟住再睇翻咧，走廊位咧做埋衣櫃嘅。跟住咧呢間客房咧就係純客房啦，冇套廁啦，但係就廳房同向啦，都好闊落。門框邊用翻金色為主。跟住咧再去翻主人套房。呢啲門咧好實淨，主人套房咧5件頭啦，雙洗手盤啦，浴缸、企缸同埋呢一個坐廁有窗嘅2邊窗添。而家新盤比較難揾啲，仲有2邊窗。講主人套房有個大衣櫃啦，呢個衣櫃已經係有斜晒，一路到頂大衣櫃。就有個對流窗啦，望翻山景。呢邊咧就係D室。D室咧就向北方向，南北望到少少水，